我哋 get ready 啦，食咗早餐未？未點解？未因為我哋要去台灣食。睇下邊個嗌得最大聲？我驚你會想到我耳聾啫。咩話？我叻㗎，哇！你要入水啦！你入水唔係嘛？啊！哦，做乜？不過我哋玩緊摩天輪。兩天，開始，開始擺落去。喂，快擺啊！好啦，5條係咪佢自己留自己㗎？你咯，加油啊！好快啊！哇！我哋而家要去小森林啊！你撥下嚟聽下。咁多麻麻薯好食喎！哇，係喎，咁多嘅。哇！跌啦！大床。唔係窩巴佢。係啊。嚇？繼續行啦，咁。呢個好食。佢暈咗。係。好多謝。下次。正啊！好，出發啦我哋。仲想食啊？我有買咗嘢。好多市集。就啲 food truck，睇睇。新心園嘅咩啊？秀珍菇唔係杏鮑菇啊。所以點啊？向前行啦，你近翻個幕牆啦。啲行。頭先你講普通話嘅。哦，係咩？咁犀利啊！你買㗎？百香果，仲有咧？Say hello 啊！拜拜。走，我有影。嗰條橋啊，你咁樣分落嚟。第一金獎喺呢度。你嗰個啤酒金獎咩？係個老婆金獎啊！即係呢個係金世界第一老婆。金獎係咪？呢邊圖係咪？咗爸爸媽媽冇金獎攞。有冇金獎就有鑽石獎。叫鑽石獎。哇！好大啊呢個！幾錢呢個50蚊啦。我哋係行翻去啦。大佬，你唔吸落去就咁有得佢打斜。OK。正唔正？好。喂，你件衫要換啦。到時唔緊要。好，23蚊條，再襯埋呢個珍珠奶糖。呢個係巨蛋啊！嗰度啊！下面呢個，係咪啊？呢個最大。佢應該真係幾大嘅。我哋嘅右邊，呢個就係夜市啦，瑞豐夜市。喂，食呢個。正啊！爆漿湯包，呢個蚵仔煎，蚵仔煎即係咁樣茄汁嘅，我買啦。要點呢個醋薑醋汁啊！可唔可以食啊？我成粒飯可以食。阿妹，係啊。OK，唔會跌啊！我幫你好嗎？我驚你急爆。因為奇異啊！上次去桂林係飲仙人掌汁。我哋去嗰邊啦。跟住，喂，咩口味？哇，豬好多喎！講過嚟咩口味？好。早晨，得唔得？可以。玩啲不如你一次過玩晒佢啦！咁樣玩到下世紀喎！玩到下世紀喎！下世紀啊！梗係啦，大學都係咁樣噶啦，都係真。喂，今日嘅早餐係乜啊？問我啊，今日早餐係食琴日食唔到嗰個早餐咯。我同埋呢個叫咩？有呢個叫多士，粉紅色醬叫蔓越莓，
我係生日，係我係呢個多士，呢個肉卷、我係蛋卷，呢個啊。仲好大隻手指喺度。 Sorry，有好大個屈臣。今日我哋有個新朋友加入。耶！我哋揸到嚟蚵仔鯪魚港，你睇下嗰邊，哦，哇，有啲海鷗。係咩？而家去代客料理啦。係咪呢嚿蜆啊？做乜咁慘個樣？抓到，你試一下這個。招手啊！招手，係啊。OK。我哋好勇敢啊！睇到我呢度藍色後邊啦。係啊。哎，你試下，你食開海膽㗎嘛？買邊個？仲未咬到？真係好。最咕嚕我嗰個。喺呢邊。冇影到似我啦。啊，點解嘅？好靚。哦，嚇點解有5球？最多咯。加油！啊！等一下試下先。我哋究竟買咗啲乜啊？真係1、2、3。好似種龍蝦味。又要平直接擺落口㗎啦。係啊，成粒擺落口嘅喎，唔好咬佢喎，會碎嘅。係啊，哇！有龍蝦嘅葉喺兩棟嘢中間，喺後烤，咁都呃到嘅。頭之外，仲有滷肉飯都好好食，好唔好食呢個？好食喎。就有啲嘢咯。咁有人幫佢哋煮，哇！佢魚翅我哋早上我影唔到啊，但係。安定。有冇嘢講啦？哇，有2隻啊，原來。我唔知點解啦。個門唔見咗出口，爸爸行得超快。等埋我哋啊，爸爸你行得太快啦。好未？已經講唔到嘢。嚟一個牛雜啊！我哋話俾你聽，呢個就超下。叫做黃啊。唔係檸檬我用咩？鳳梨啊！桂花菠蘿，好靚係咪啊？係啊，好靚啊！因為呢度係一個糖廠。係呢個去咩天堂上啲秋千喎，好驚喎！哇，好驚！哦，其實我都捉住嘅，你估好驚啊？好驚啊！好驚！係啊。好勇敢啊！而家要簽全民應該檢冇乜嘢啩。呢個玩個 zip line，你頭先話點你會飛過去。哇！爸爸，我好驚啊！呢邊，好驚。到咗啦，爸爸，好勁啊，爸爸。係咯，好勁啊，爸爸。你睇唔到啊？你嗰度。呢個。到未啊？親子滑索，不過今日係行。哦，出發。係啊。係乜嘢？行啊！咩味？又一個酒店。聞到臭豆腐嚟㗎。我又聞到臭豆腐。哇！好多人啊！邊下第一場？我仔啊！我哋哦，你哋自己攞，你叔叔，你先。哇，好熱啊！你等一陣先喎，我等等你。陣間我哋仲等緊大腸包小腸同埋炸辣葱油餅，篤咗落碟啫。食花枝魚。
台啫。第 N 杯。你睇我嗰啲薄，似嗰啲薄好臭，咪成日放喺入。呢班行山啦，有冇肥咗？有啲嘢做嘅，佢要寫一個 journal 嘅，成個過程佢有寫多張腦俾心機台灣地圖啊，第一日做咗咩啊，又黐翻低啲嘢啊，第二天又記錄低佢哋去咗邊。